開得咁燦爛，可惜啊！嗱，你本宮點樣化，唔會俾人追得好耐㗎。聽聞風力發電有副照熱鏡，越南大聽聞係阿威叫拳都有高人打到而成，帶上佢可透人心入邊嘅秘密。皇上龍體健安，佢仲未大過。叫你公公今晚嚟接見本宮。係。皇上，奴婢最近心口劇痛，大意壞，中咗環啊！貴妃，咩事啊？邊個陷害你啊？皇上，奴婢最近喺皇后娘娘嘅寢室揾到依個啊！食屎啦，余貴妃！豈有此理！直接將皇后打入冷宮！呢隻公仔唔係余貴妃叫你公公擺喺皇后娘娘寢宮入邊咩？我見佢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唔係陣間又俾余貴妃陷害啊！你知佢噶啦，為人心狠手辣，又俾皇上得寵，唔好講錯嘢添啊！聽聞你公公已經喺產禁城做咗20幾年，唔知公公知唔知風力發電嘅照料鏡喺邊呢？又唔知公公可唔可以拎俾我呢？照熱鏡係皇帝心愛嘅寶物，奴才。我都係皇上心愛嘅寶物喎。本妃聽聞你嘅侄仔喺出面爭人數喎，日日俾人淋紅油，道門仲紅過天上紅太陽喎。只要你揾副照熱鏡俾本宮，3日之內就幫你解決呢個問題。一係揾副鏡，一係就驚俾人淋紅油啊！奴才而家去。你公公今日做咩唔上嚟啊？去咗邊啊？佢見耶穌啊，睇話佢同佢過位咗，有咗15斤。15斤咩啊？屎啊！仲臭啲江西西江水啊！咩事啊？聽講你公公死咗，俾人落咗西江水成日喎，所以關我咩事啊？你真係咩都唔知咩？即係你話殺人啦！我只係想提醒姐姐喺宮入邊最好唔好落咗把柄喺人手度，你同我出去，你要我請你出去啊？就唔勞煩姐姐啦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寶物，不過如此。呢個係皇后。公公啊！你哋唔好過嚟啊！現在要好凍。照熱鏡，虧心鏡就真。Go！ Action！ 你要落嚟。會俾人追得好耐㗎。